안녕하세요。今集會同大家講下全世界最勁單車網絡喺邊度呢？就係韓國。我估唔到嗰邊嘅單車旅行係咁好玩嘅。我而家仲喺韓國，我會不斷咁樣更新啲條片嘅。嗰度啲車好禮讓咯。話說我係尋晚大概11點先清完關。我大概行程我係唔會知我會停邊度嘅。總之我就要喺20號翻到去福岡。大家有啲咩問題可以即管問我，我會盡量解答嘅。總之我嗰個 trip 我會盡量住啲平價少少嘅 motel 啊或者民宿之類，同埋去體驗呢個全世界最勁、發展得最好嘅單車徑。咁我見到個古蹟，入去參觀下先。好香木味。呢個咧就似翻新過嚟嘅，我唔知係咪舊啊。咁你睇下裏面啲屋咧，呢個就似係原裝少少啦。但係裏面真係好涼。好出翻去，我俾牛肉。陣間聽到沙沙聲，你哋估下係發生咩事啊？嗱，你見啲人喺度泵氣嘛？其實唔係泵氣嘅，係攞支氣槍去洗車。打咩啊？我太肚餓啦！見到呢間懷疑係餐廳嘅問題，即刻衝入去食。Okay, go to Busan. 呢個可能係全世界最近睇飛機 landing 嘅單車徑。The best way to watch aircraft landing. 我介紹下背景啦，我喺10年前香港踩去新加坡5000公里。Can I drink water in Korea? Okay to drink? Okay. So this okay, right? Okay, 可以啦。Just栗樹。Okay. You could drink really. Oh, that's good. 감사합니다. And you use the convenience shop. Okay. You take us ice and drink coffee and lime. Okay, yeah. Good. Okay. 감사합니다. 幾優啲單車徑。我呢度係首爾附近啦，仲係仁川同首爾中間。哇！呢個真係睇電視先會見到喎，呢度。踩單車好啦，上面塞到咁樣，我哋呢度暢通無阻。單車徑都有快線啊，大佬！哇，真係當咗係條單車徑應該係咁樣做，咁設計。即係有冇咁出色嘅韓國？呢條橋你當青馬大橋係可以踩單車行路得添。有冇咁出色啊？呢度，哇，冇得輸啊！哇！呢部
放鬆背肌嘅儀器好正啊！我電視賣廣告見過，真係背脊鬆晒。陀地由韓國南韓，左邊好多 cafe 仔呢度，跟住呢度咧拍拖聖地，好多情侶喺度。咁嗰啲 cafe 我相信真係要本地人 local 先至識揾嘅。你遊客你都唔會突然揸車嚟啦，就算你租車咧，未必會咁樣嚟。間都係好有特色。可惜我趕路，如果唔係我都可以食飯。燒角，首爾零燒角 ，OK。多幾再講路。라면 넣고 조금 물 얹으시고 스타트만 누르세요. 감사합니다. 넣고 끓이다가 다 끓으면 물 조금 버리고 이거 넣으세요. 나중에. 오케이, 짜장면. 네, 짜장면. OK。呢個踩車嘅問題就係、單車徑好少補給啊，得啲便利店咧，就係食呢啲炸醬面嘅啫，我都唔知點搞喎，我想食翻好少少嘅嘢。唉，咁啊，而家諗住40 K 算啦，本身踩50放棄啦，有啲攰。我第一次玩呢個拉麵機，正。呢個啤酒1600，呢個就好似係2000幾啊，係咁上下，食啦。食完拉麵，嗰條橋好似似青馬大橋，我覺得呢度有似丁九。而家見到間好靚嘅飛，啲基一定要建都唔錯去試。喎，呢度都好。睇片。打埋先。唔渣灘喎，即係唔好話淨係個景咁樣。咖啡味韓國，我覺得啲咖啡偏淡嘅，但係佢又唔算好淡咯。好喎，呢啲真係踩單車先嚟到嘅。哇！呢個攞好食，哇！呢個改變策略，見到好嘢都係食咗哇！先呢。個仲勁。又見到呢個 food truck 㗎。What's your English you have speak? Yeah. Go to long way. I go to Busan. 아, 부산. Yes. 아, 부산에서 뭐라고? 진짜? Yeah, teacher. 5 days, I think. 5 days. 5대. Yeah. 아, 진짜? I'm from Hong Kong. 자동으로 나와야 돼. Okay. Yeah. 这个 Okay, 1, 2, 3. 구독. 네, 감사합니다. 감사합니다. 구독.喂，哇都 OK 喎！哎呀冇電腦添。咁出面咧係咁樣嘅，呢個蚊帳呢度，哇喺裏面都 OK 喎食嘢。哇有天台，OK 啦，300幾蚊，星期6日係俾人劏噶啦。哇有肉乾啊！哇！我插卡先，大開咩？OK， 洗衫先，唉，講俾你講。哇，360蚊港紙，合理嘅咁嘅質素。尋日嗰間咧就 IT 勁好多，嗰啲電腦真係勁。咁啊，收貨滿意。哇，正呢個，第一次整餐喺呢度。炸雞加啤酒，一嚿水港紙啊，連埋杯啤酒啊，唔係喎，2萬won喎呢度，2萬won，
83蚊到啊，預鬆啲都 OK 嘅，真係好食喎 ，OK 喎，好食喎呢個。我今日踩咗90幾啊，而家呢個位置咧係叫坑南，都算首爾邊皮呢位咁樣，都係大大地嘅攤位。跟住揾酒店玩法咧，我冇韓國電話啊嘛，咁點算咧？就要用到 local 個 apps， 即係我之前講過咧，用佢揾地址，直接去 walk in 俾房你，價錢一樣嘅，所以 OK。我想趕路啊，聽日可能盡量追進度啊，我今朝11點先出發。7點到啊，但係傳説話落雨啊，我都 adventure 都有嗰句啦。好，食嘢先。